家好，歡迎嚟到 Michael 又係時候寫歌啦。今日就要同大家去一齊製作加勒比海盜嘅主題曲。咁首先我哋聽一聽加勒比海盜主題曲嘅 MIDI mock up 先。好，首歌有啲長啦，咁我哋今日首先就一齊去睇下個弦樂究竟係點樣處理嘅先。咁首先我齋播一下弦樂嘅頭一 part，最主要其實都係呢一 part 嘅一開始，究竟係點整出嚟嘅呢？咁等我哋而家聽一聽先。其實之後嗰啲都係差唔多噶啦。咁我哋首先睇一睇呢個係點整出嚟嘅先。咁仲記唔記得我上一集首先你要考慮啲乜嘢？就要考慮隻聲。咁所以呢，我哋望翻我哋要揀咩聲先。嗱，首先呢，我哋聽到一個咁大咁闊嘅聲呢，我哋會諗到一個叫做 MK1呢個牌子嘅 string 啦。
咁上集都已經介紹咗噶啦，佢哋兩隻加埋呢，就可以做到一個好厚嘅聲。咁 Cinema String 本來專門整一個電影配樂嘅一種氛圍嘅弦樂嘅聲音，而 MK1 呢係專門整澎湃音樂。首先係 First Violin， 一開始佢呢嘅聲係咁樣嘅。咁其實佢個作用係咩呢？就係佔住一個 tone 嘅主音。咁我哋可以望一望佢 piano roll， 其實就係好多嘢一齊 run 緊，令到成首歌唔好咁悶。嗱，大家都可以見到啲 staccato 全部都係有唔同嘅 velocity 嘅處理。咁佢嘅目的係咩？要有一個重音。咁一開始其實都有一條 melody line 又擺咗喺 violin 度啊。咁你可能會覺得，你睇下你落咗幾多 first violin， 多到根本就唔係一個正常嘅演奏。你要做到呢一個咁厚嘅聲，大家你聽下喎。究竟一個現場嘅 orchestra 有冇可能會做到呢一隻聲先？你諗下，佢可以彈到一樣嘅音，但係做唔到呢一種聲壓，所以點處理呢？我哋一定要揀一啲好用力拉出嚟嘅 sample library。而我哋再睇一睇 first violin， 佢負責嘅嘢就係拉個 melody。咁今次因為我好希望佢可以用最大力去拉，所以基本上喺 velocity 方面我全部都係校到最大。而 second violin 佢做嘅嘢，等大家聽一聽先。佢其實只不過係加個8度俾 first violin。咁你會諗，哇，通常人哋 orchestra 寫譜應該係 first violin 高音啲擺上面。同埋你個 second violin 邊有可能前面冇嘢突然間入？其實我哋唔可以諗呢一個係一個 second violin， 我哋要諗喺呢個時候我哋需要有高8度嘅弦樂加入，咁就成立啦。咁我哋可以聽翻一開始係冇加 second violin 噶嘛，然後加咗 second violin。咁其實個作用就已經達成啦。你唔好理佢係咩 violin 都好，你揀一隻嘅聲擺上去，咁你就砌好個音樂啦。輪到 viola 彈嘅音呢，就唔係個 melody 嚟嘅，大家可以聽一聽少少先。佢今次嘅作用，首先呢係要彌補喺 viola 嗰個 frequency， 而佢演奏嘅音主要都係 harmony 為主。咁我哋可以首先聽一聽 first violin 加 viola 係咩聲先。咁大家可以察覺到一樣嘢，就係個 viola 加咗落去，佢係冇影響觀眾去聽 first violin 嘅 melody， 但係佢加闊咗個 melody， 令到人聽落去感覺個 melody 係更加厚實。咁我哋而家睇一睇 cello 先。咁大家都可以聽到呢一個都唔係吹緊 melody， 但係佢都係做緊一個彌補一個 frequency range 嘅作用啦，同埋去製造一個 harmony。佢係可以加強到個 melody。咁我哋聽一聽 cello 加 viola 加 first violin。相信大家都清楚 viola 同埋 cello 呢兩隻聲係用嚟加強咗個 melody。咁你可能會問，我應該落咩音去加強呢個 frequency？ 咁我哋而家就睇下我落咗啲咩音先。First violin 同 viola 其實主要都係一啲3度啦、5度啦、
度啦嘅音嚟嘅啫。但係我喺製作嘅過程中，大家都可以見到有一個巧妙要注意，就係 Viola 係冇 first violin 拉得咁大力，唔係全部 velocity 都去到120嘅喎。如果佢全部都去晒120，咁大家都可以聽到我點去選擇呢啲音呢？嗱，一開始有部分音係我憑隻耳去聽個 soundtrack 度選擇出嚟啦。咁有啲呢，就要靠自己嘅經驗，因為唔係每次你都聽得好清楚。咁你就要知道點樣先可以做到嗰種效果。咁厚實嘅聲係唔會全部都係8度咁彈出嚟噶嘛，所以你要有啲5度，有啲3度，咁樣你先會出到個效果。咁我哋再睇一睇 cello， 見唔見到 cello 仲更加細力咗喎，即係代表大家寫歌嘅時候，你唔好全部話啊，我想要大聲，所有樂器都 velocity 爆晒。咁係唔會好聽嘅，雖然會好大聲。而如果你淨係想加強個 melody， 你一定要靠自己隻耳仔去聽翻你其他 instrument 嘅 velocity， 因為有好多 instrument 係為咗幫助個 melody 而出現嘅。而嗰啲襯托嘅 melody， 我哋並唔想佢好大聲，我哋只想佢有一個厚實嘅作用啫。咁所以呢，線聲就要校翻細啲，咁我哋唔需要特登用 equalization 去校，因為我哋可以去校個 velocity， 令到嗰個弦樂手並唔需要拉咁大力。咁我哋而家再睇一睇個 bass， 咁個 bass 我係疊咗2層嘅，2層都係 staccato 嚟嘅。大家都可以睇到佢嘅 velocity 都唔係咁爆佢噶，bass 嘅 velocity 其實都只不過係100，velocity 最大就係個 melody 嘅主音 first violin 嘅啫，其他都只不過係烘托呢個 melody 嘅作用。咁為咗我哋再睇清楚啲咧，我一次過 show 晒 first violin、viola、cello 同埋 bass 嘅 piano roll 俾大家望一望先。好啦，大家可以睇到啦，其實所有嘅嘢都只不過係一個5度加8度。咁大家又要注意一樣微操作啦，你可以留意到我嘅 piano roll 佢嘅分佈，啲音嘅分佈係一個好 parallel 嘅形狀。咁呢一種形狀會帶來啲咩呢？就會令到你個 melody 係一直都咁厚實，唔會突然之間呢個位細聲咗，嗰個位大聲咗，因為佢喺度全部都係一個好平衡，而佢個間距係好一致嘅一個分佈，令到佢每一個主音嘅聲壓唔會差太遠，都會做到差唔多嘅效果。好啦，大家有冇注意到另一個微操作？就係我每當我要大聲嘅時候，我將嗰個佈局拉大咗。佢原本係8度噶嘛，8度同5度，我將8度變咗做更加大嘅間距，大家可以望到。而呢一種方法會增加咗成個聲音嘅音壓。咁我哋可以聽下呢3個調音，同埋後面嘅調音，你會聽到呢一組嘅調音係更加實正嘅。咁並唔係因為我大聲咗，而係我令到
成個聲音闊咗。好啦，終於勉強介紹完啦。咁如果各位觀眾你仲有啲唔明嘅地方呢，咁請歡迎喺下面留言，咁我會喺下段影片再解答翻大家嘅。因為呢一個製作實在係有啲複雜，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喺下方留低自己嘅 email，咁我會 send 翻我嘅 fun chat 俾大家去做一個自己嘅研究咁樣。咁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咁 Michael 又係時候寫下一首歌啦，拜拜。